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我就去咗我呢邊間 Once 啦，買咗個呢啲韓國嘅抹嘢布。咁望落去第一眼咧，我以為佢好似係 SpongeBob 嗰個海綿公仔，跟住望咧幾得意喎，樣幾 Q，咁我就攞咗嚟睇啦。咁佢有介紹話可以抹電視啊、抹 keyboard 啊、抹玻璃啊。甚至話可以攞嚟抹手咯，佢哋我都唔明點解可以嚟抹手。不過我就覺得佢話呢就係吸塵布嚟嘅，咁一吸咗落去之後咧就唔會甩翻出嚟㗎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佢樣先，佢喺韓國做嘅，佢係呢個全韓文嘅，所以我都唔係好識睇佢啲字啊，唔好意思大家。咁佢都係咁樣介紹嘅啫，咁我都係依圖直説俾大家睇，可以抹電視、抹 keyboard、抹玻璃嘅。咁佢咧就係啦，全韓文我真係幫唔到大家，sorry 啊。咁大概都係知佢係吸塵嘅啦，攞嚟啊，因為我唔識韓文啊。咁我開俾大家睇下佢入邊係點嘅先啦。咁我揀呢個，咁佢入邊就係咁嘅，好軟滑嘅呢啲木木。咁佢咧就可以嚟好似隻手啦，套落去啦，咁抹咯。嗱，你咁樣抹嘢，咁多數可能我調咗咁樣，應該咁樣抹。咁樣抹咁就得㗎啦，同埋佢好滑嘅。咁抹手啊都 OK 嘅，如果你攞嚟抹手。咁我見過佢咧有一張地氈，又係咁嘅質地嘅，有好多顏色揀，有紫色啊、藍色啊、綠色啊，乜色都有嘅。佢又係有粉紅色啊咁樣嘅。咁咧呢塊布我就未試過用，我冇用過之後話俾大家聽有冇用啦。不過我諗都唔差嘅，俾大家睇清楚佢個樣係咁嘅，後面就咁嘅，係啦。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分享啦。OK，拜拜。